大家好，我係楊海琪，我今日會介紹呢一個佢嘅名叫做小馬嘅卡。呢個小馬卡裏邊就係裝住小馬嘅卡啦。我而家呢就會打開俾你哋睇下啦，觀眾。小馬卡，有呢個同埋呢個。小馬卡係咪好靚啊？我會介紹俾你聽啦。呢啲就會有介紹地點嘅。跟住就會介紹啲人嘅，你覺得係咪好唔同啊？因為呢個 SR 係兩個字，其他都係 R 一個字，係唔同個噃。你哋係咪覺得好有趣呢？我知道你哋都睇到呢啲卡，四周圍有啲就係秘密，有啲就唔係秘密。我會攞一啲俾你哋睇下先。我又攞咗啲其他嘅，我會介紹呢啲。呢啲係特別嘅，你見唔見到呢個係兩個數字，但係啲數字係UR，係特別嘅。跟住呢個三個數字 SSR 係特別嘅，都係呢幾個係特別嘅。睇唔睇到？